前一個人絕。因為嗰次行呢度係好似係燒咗。好耐啦，係。唔知係呢度定係同阿莊？唔係類似啫。有一個位，有一條路又係咁樣嘅，同阿莊行嘅嗰次。呢個都燒過一次嘅。嗰個叫咩西貢？上次行嗰個。你幫我影啦。同阿歡樂姐行嗰度。唔記得。好多都睇啦，唔記得。影到天就靚。可唔可以打直啊？可以。得。怪嘢。啊！做古怪，真難死。慢住，停，等我等。是否要一個人絕？等等，唔好喐，我都要影你相。行先，得唔好行住。我3D 要領。唔係喎，P。是否你一個人絕？哇！呢度都有啊！我知，我唔飛過去，佢應該都明白嘅。哇！你睇到？琴日拉咗個。係啊，可能判一係10萬，一係2年。拉航拍。唔係佢去邊度？佢喺夜晚維港。呢個大陸人嚟，我諗。呢個我諗咯。佢夜晚影維港喎，仲要喺嗰啲慶祝活動嗰度啊。唔係起飛嗰啲位度佢會有講俾佢聽嘅咩？唔知喎。可能啲文化唔同，唔識分啩。仲要喺維港夜晚，仲要你諗下咩日子？睇啦。佢可能驚你高空放個飛彈落嚟，佢唔打佢落嚟咪？佢驚佢唔拉佢啊，梗係。佢唔打佢落嚟咪算好咯，平時正常咩一嘢打佢落嚟。好啦，停啊！飛機啊，後面有飛機啊！我知。好矮喎個飛機，你個高度都飛到。唔會啦。唔係好高嘅。